玩嘅節，神秘的嘅節。好靚喎！好，我要食啦，唔等你哋啦。好，唔係啊，我食先啊。呢個海鮮味，係啊，海鮮味好味啊！佢真係好海鮮啊，好恐怖。即係喺日本製嗰啲，即係爭人哋嗰啲一橛，人哋一爭佢一橛。阿妹好好，佢買咗一個日版嘅公仔麵俾我哋食。呢個都係日版㗎。梗係啦，我梗係知啦，你點會唔日版啦？唔係邊會日版？咩啊？唔係你哋真係唔會唔日版㗎喎。我會唔入版嘅，但係即係爭啲嘅，for whatever reason 真係爭啲嘅。唔係講真心嘅就真係爭啲嘅，係你真係 feel 到個 difference 即係嘅。唔理解唔到嘅點，真係爭啲啊！你有冇發現咧公仔麵咧？你睇仲有好多水喎。咩㗎？咁慘？係啊。我呢個都係3分鐘。好，3分半嗱。嗯。 即係30都唔得，我覺得要再開始。哇！我上次好味。Either 我 grind size 嗱，同呢個 size 一樣。係啊，用翻頭先嗰啲蛋皮落埋落去先，差唔多。差唔多。冇晒，有啲劈晒佢嗰啲咧，等唔等？盡其等4分鐘。你信唔4分鐘唔會4分鐘唔會 over 咩？ 4分之後就喂，知味咯，cut 咗佢咪就咁食個好知道佢味。個我哋揾隻碟啦。你揾個杯咪得，揾個杯。我唔知呢個夠唔夠。嗰兩個小朋友咧中意玩呢個咖啡。高飛。好，呢個咁其實茶派好似好少喎。唔緊要，我哋試下。係，好。睇下有冇分別。好。我翻去要真係再睇翻嗰個 click 喎，我可能近來我嗰個真係再 course 啲咧，點解我個你係男佬㗎？流到啊？我大概3分已經流完啦。嚇？流咁一定係好 close 喎。哇！呢個應該好濃咯，我覺得。好，誒，等我翻下先。佢咧，你食落嗰個公仔麵咧，你唔會覺得佢係假嘅。喂，同埋嗰個麻油好爭好遠啦。哦，係。嗰個麻油嗰個味道，另一個世界喎。我理解唔到點解日本人可以做到咁。要求嗰啲好味道。或者二換 channel 要求都嗰啲有啲，嗰啲有就。都係。我哋有3隻。即係如果全世界大部分人有80%人係將貨就價咧，咁基本上佢就淨係做到小眾嘅啫嘛。係啊。就唔可能做到最大老品牌咯。唔係好多日本製嘅，真係喺日本先可以買到，因為冇人願意。係啊。 price 做嗰樣嘢。你真係貴多人哋好多。1倍㗎嘛。好多。你有冇試過呢隻？好似試過。嗰隻我未試過。呢隻？呢隻嗰隻。呢隻咧係挪威天仔。哦。挪威天仔同挪威嘅一個嗰啲陶藝家咧去合作，咁佢話咧呢個咧就會陶藝家。好嗱，你試下呢個。好嘅。之後咧你試邊個先啊？你想？試。我玉子燒都食完咁滯，我哋都仲喺度教緊嗰個咖啡。好啦，3隻。之後咧3隻，不如你同我 share 啦。哦，OK 啊，OK 啊，share 啊。好。我覺得試隻先啦。好啊。試下先。Thank you。有。不如你食，哦。食得住。唔食。係。我試咯。好，唔客氣啦。
哇！呢個杯好喎，咦？呢個杯嗱，呢個杯我一定冇用過，因為個 texture 知啊，佢嗰個 glaze 係有啲唔同嘅。同埋佢飲嗰個咧，佢又會滑咯。嗯，我覺得呢隻杯似隻雞蛋 ，Minnie 話佢似咖啡豆。佢個攞似雞 inspiration 蛋就係誒個咖啡豆我覺得似雞蛋。係咯，個。同埋我好欣賞咧呢啲嘅咁濕度嘅 difference 啊，哦即係你睇落去又唔係好覺，你摸一陣哇好覺，係啊，同埋我好中意呢啲咁濕度嘅 changes，我覺得咁樣係好吸引。佢同阿 Tim 仔咧試過好多個 shape，咁佢就覺得依個。我覺得呢個杯不過要雙手攞，單手攞咧其實避免太大隻，我覺得即係咁樣攞會好啲咯。點啊？好香喎，好香，唔酸啦，唔酸，好舒服，我食完公仔麵都覺得佢仍然香，係咪唔酸啊？唔酸唔酸呢隻唔酸。我哋試一隻，呢隻我估可能唔會，好 powerful。同埋我估我唔知啊，唔做知使唔使落水啊？即係加水。夠啦，呢個好舒服啊，真係好。但係我又聞，我又講唔出佢係咩香啊。我淨係知道最後尾話呢個 description 係非常之渣嘅，就係金金地咁。呢隻好飲。你試下講。哦，唔同味嘅喎。係咩？唔同沖法，係啊。但係同一隻豆。係啊。哦，呢隻香啲、係啊甜啲，呢隻偏酸少少。即係我唔係話佢酸，但係你如果真係要比較嘅話，呢隻近啲，近好多添。因為佢未沖大嘅。呢個近好多。因為佢我諗佢個 concentrate 度，我覺得要加翻啲水。呢個最好飲。但係佢飲完呢個之後，再飲翻第一個咧，都仲係覺得佢好好嘅，都仲係佢唔會被咗味蓋咗嘅。呢個 bright 啲咯，係咪啊？係。不過因為呢個真係哇，即係失敗嘅。 concentrate 啊！呢個失敗咗嘅。呢個係 concentrate 咗， Yeah. 所以我諗呢個要加水，又或者個 grind size 要去到係要搞35，即係再粗啲啊？定係點啊？佢嗰度咧，其實係寫咧要比 V60要粗啲啲，粗啲啲呢度寫嘅。不過我尋日我就諗緊，因為咁或者係我尋日嗰個基本上就唔係我諗過。嗱，呢個咧可以試呢個就佢話啊嘛 ，slightly coarser than。哦，I see。應該問 ChatGPT。但係如果唔係幾多個？但係如果唔係爭太多，其實都唔會出得咁緊要啊。所以我覺得係因為原因係失敗咗少少。唔係佢已經 get stuck 啦，佢已經出唔到水啦。哇！咁佢真係要好粗先至出到水喎。Yeah. OK，好可以食蛋嘅。當你覺得冇聞到你啲咖啡味嘅時候，冇啊！我覺得食蛋之後再飲咧係舒服嘅。我覺得 OK 嘅。咁Minnie 要食2嚿，你可以食2嚿半。哦，我又食2嚿半咁咯。哦，好啊，即係2嚿，呢個叫半嚿。OK，好，我食半個先。試咗先。係啊，你試咗呢啲咖啡先。飲第3啖先，因為我嗰個太 powerful，太好味。個牛奶幾滑。係。個 body 幾 creamy，但係我仲未飲到個精髓，因為仲喺嗰度，我仲有啲海鮮度。我覺得係夾嘅，啊，我覺得係夾嘅。仲喺個海鮮度，但係其實嗰個你嗰
嗰啲奶係真係令到佢好 silky smooth。你仲未飲過啊？我仲未，我覺得自己仲未飲到嗰個，因為我飲落個咖啡都仲係相對嚟講比較偏苦啲嘅，因為我嗰個我覺得嗒落之後有陣香味嘅。係呢個唔否定，我而家暫時仲係偏苦，我要調整下先。第二個太犀利。係第一個好味，第一個最好味。雖然同一隻豆，但係第一個真係爭一橛嘅，即係有 bright 啲啦，甜啲啦，個味道變化豐富啲啦。第二嗰個就深沉啲，就係咁咯。第二個可能我最後尾我都係揀佢自己飲自己，就唔加奶。呢一隻咧喺 library 咧，佢係沖 espresso。咁我都覺得夾到咯，因為佢都唔係佢嗰個感覺，佢唔係嗰種好生果。但係我覺得佢都係飲自己好啲。但係我覺得聞落去有陣甜味嘅咯。係有種香味添。即係而家開始諗到啦，我覺得1號仔好味啲嘅。咩啊？我覺得1號仔好味啲，即係嗰個咖啡同埋個拉嗰個 blend in 程度好啲咯，順滑啲咯。咁但係呢個佢就幾 creamy 幾香咯，個奶味好突出咯。For whatever reason，你用咩北海道啊？唔係，咁佢真係幾好喎，即係用我隻普通奶。咁啊真係好犀利喎！咁隻普通奶都幾勁喎 ，stand 到嗰個拉出嚟咯。係啊，我用你嗰個普通出。咁好犀利咯！即係如果你想飲係拉味嘅，咁佢突顯到。佢出晒嚟啦。係啊。咁但係個咖啡味本身就係變咗配角咯，即係佢彰顯咗其他，自己就咩？施洗約翰。咁本來嗰個唔係耶穌，就變咗耶穌。好。呢個杯都得意。係啊，呢個咧我今呢個頂杯。呢個咧係我喺奇埠買嘅。係咪奇埠啊？係啊。得意喎呢個。係啊，我就係咪你喺嗰個高山嗰度，跟住行去咁有間特色店咁，你喺嗰度買定係點啊？係咪啊？定係喺個藝術館嗰度？呢個有唔係藝術館啊，普通。唔係高山嗰度係咪？咁係啫。anyway，同埋呢個解決咗一定唔使杯墊嘅問題咯。呢個係高級嘅。係唔使杯墊係。好，你試下，不如嗰啲蛋啦。好，嚟啊，玉子燒。阿 Minnie 咪覺得佢太甜，但係咧阿 Minnie 就覺得好好。食半嚿先。食半嚿？係啊，2嚿半嘛。你就2嚿嘛，6嚿係咁樣噶啦。我唔覺得太甜啦，我覺得好味喎，唔覺得太甜。因為日式就一定係偏甜噶嘛，咁你如果唔偏甜又唔係日式。個 texture 好好喎，真係有層次感噶喎。嗱你咁樣睇，今次做得 OK 啊，有一圈，但係圈得嚟佢又唔係即係你睇到一條條咁樣，我又覺得 fail 咗，即係佢係一條條得嚟係 blend 嘅，同埋佢係唔會焦嘅，全部都係淺黃色嘅嘢，係咯，咁就喺我嘅 standard 叫合格咯。呢個唔會用特別蛋做啊？2隻特別蛋，2隻普通蛋。但係你都會落高湯粉咯，所以其實佢都會係有。食完隻蛋咧，你再飲呢個咖啡咧，我覺得 OK 嘅。牛奶嗰啫，定係普通？有啲就有啲試試。係，我哋試過好多次咧。你試下。即係以前佢就好介意話火星撞地球嘅，咁但係咧呢隻 style 嘅蛋咧就係會突顯到啲咖啡嘅另一種甜。係啊。係咪啊？我唔知點解喎。幾好喎！我唔知點解啦，我覺得可以真係可以襯翻喎，幾好喎！但係我即係
之前咧睇 Starbucks 嗰本書咧，嗰個 founder 咧寫，佢就話佢個 breakfast 咧話嗰啲蛋同埋咖啡唔襯啊嘛，咁佢就唔知要點樣去解決嗰個問題咯。咁我成日就覺得蛋同咖啡唔襯嘅。但係佢嗰啲可能唔係精品咖啡，又有少少唔同，我都冇。因為本身嗰啲都係偏苦啲，佢係浸培噶嘛，original。當我 founder 講嘅時候，呢個食手工嘅喎，好靚啊！好欣賞喎呢個真係。佢個火都要校得好。咁慢慢爆。同埋我技術唔夠，所以唔可以包曬就皺喎。人哋嗰啲就咁拋，好細。我試過一兩次，哇拋到離曬大鑊，算啦唔再拋。即係你係要 fail 咗10幾20次咧，嘥咗好多隻蛋咁樣啦，咁就做到咯。咁但係我又唔捨得咁樣嘥。試過喺嗰啲酒店咧，佢咪有個廚通常會煮 omelette嘅，佢用嗰個鑊邊啊，咁揸住拍手燉，我知啊，燉，跟住係啊，哇，跟住慢慢燉啊嘛。OK，呢個咧佢唔得嘅，因為個鑊邊，但係你有啲人我知道咧，佢係用個筷子咁樣鬥，跟住泡咁樣，跟住即係佢同時間咁樣咧，就自己 flip 噶啦。因為你個手動作要大啊嘛呢個，咁如果你係法式嗰啲咧，佢係咁樣咁，跟住佢接，跟住然之後係咁褪，嗰個就可以輕輕咁樣，即係佢揸住鑊咁樣。係啊，我知啊，嗱我係見過，但我自己做唔到啦。同埋我其實我做唔到嘅原因，我介意嘥咗隻蛋啦。即係如果你有幾廿隻蛋咁樣研究係冇所謂嘅，最後尾都得嘅。唔少喎。我哋咪應該嗱，你有冇興趣撈埋一齊睇下佢個煲係咪好啲？嗱咁樣你知道 unacceptable 啦。咁你撈翻落，你怕唔怕？唔怕。No定 yes， 最後尾 no。依杯嚟嘅，應該係。係依杯。我試一試。其實我又覺得。你覺得爭好遠咩？其實我又分唔。唔係喎，佢凍翻之後就好啲喎。我又唔覺得爭好遠咯。係啊。好遠咩？我又唔覺喎。我覺得爭啲咯。凍咗我唔知，答唔到你，我未飲。睇下。即係呢個係撈嘅，睇下佢而家係咪撈啦。即係呢個係咪撈咗啫？佢最後即係佢有一個 dark 咗嘅位咯，即係佢係苦咗嘅，佢凍咗咧就 bright 咗。